各位朋友，大家好。大家是否希望將你嘅產品放喺全球訪問量最高嘅搜尋器 Google 首頁前排位展示出嚟？喺呢個視頻，我哋教大家點樣用零成本達至呢個目標。首先，我哋要了解一下互聯網每1分鐘嘅海量數據變化。所謂海量 ，YouTube 上傳72個小時視頻，我哋要3天不眠不休先可以將佢睇晒。Google 搜索有200幾萬，微軟增加70個，網站增加570個，郵件服務器發出2億封郵件。我哋點樣喺呢個海量數據裏面借助 Google、YouTube 呢2大搜尋平台，為我哋嘅產品帶嚟希望，讓我哋嘅產品喺國際舞台上發光發亮。首先，我哋要了解下 Google， 佢係全球最大嘅搜尋器，全球排名第一，喺北美洲排名第一，平均停留嘅時間係19分鐘，30%嘅流量係從北美洲帶過嚟。YouTube全球排名第3，北美洲排名第3，平均停留時間係18分鐘。喺呢2大搜尋平台，我哋點樣可以借助佢，讓我哋嘅產品發光發亮？我哋測試一啲關鍵詞俾大家。iPhone 5禮品，大家喺呢度睇到嘅首名至到第5名，都係我哋為人客做嘅自然排位。我哋再翻去 video 嘅頁面睇，喺57萬個數據裏邊，首頁俾我哋霸佔晒，第2頁都係俾我哋霸佔晒，第3頁都係俾我哋霸佔晒，第4頁嗰個情況一樣，第5頁情況都係一樣。喺呢個自然排位，我哋講嘅自然排位，佢個黏貼性係非常之強。如果人客喺海外點擊一下，佢個牢固程度比以前更加強。我哋今日講嘅自然排位並非係競價排位，佢係零成本可以做到嘅。喺嚟緊嘅5月20號，我哋喺香港工業總會舉辦一場研討會，中小企如何面向全球市場，由零成本做全球視頻推廣重新出發。時間係下晝3點至5點。如果大家對呢個研討會有興趣，大家不妨關注一下我哋。我哋係香港唯一一家教大家零成本做全球首頁排名嘅公司。多謝大家。